1點鐘，我哋兩位中女原本諗住喜愛夜蒲。咁有啲人話想去夜蒲啊嘛。係㗎，嚟到希臘我都想夜蒲㗎。我喺香港你都知我係乖乖女嚟㗎嘛，咁好少夜生活。咁嚟到希臘，難得你又喺度喎。我哋而家係10點鐘啊，跟住出咗嚟夜蒲。夜蒲其實未食飯，係喜愛夜蒲。我哋係好有決心咁去嘅。咁11點。呢個係我嘅新耳環，買新裙嘅。你睇啲先。周圍揾一啲即係巴，又係有人啦，又有嘢飲，又有嘢食咁樣嘅。咁最後尾咧都好似見到有一間，咁但係咧突然間咧，我喺門口望入去咧，就見到真係好多人好嘈咁樣。咁所以個心裏邊就有怯一怯啦。咁最後尾我哋就冇入到去咯。咁跟住啲人就即係詐假意話我好肚餓，我要去醫肚，跟住就變成咗食嘢啦，就冇夜蒲到啦。係咯，我都唔知係我心理障礙啊，定係我個肚真係肚餓。總之最後尾就係我踏唔出嗰個門檻咁樣行入去咯。